上一集我哋欣賞咗好多好特別嘅古董家具，今集就睇下 Thomas 嘅另一啲古董收藏，就係相機啦。Thomas， 你收藏咗咩類型嘅相機呢？其實我主要就會收藏即影即有嘅相機啦，同埋少量菲林嘅相機，係啦。咁但係就我就會想揾一啲特別少少嘅嚟玩咯。點解會有呢一個興趣嘅？其實一開始係讀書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堂係教 photo 嘅，咁咧就當其時好多同學都會買一部數碼相機嚟玩㗎啦。咁嗰陣時咧就單反部部都即係黑色咁樣，就我又覺得好似好悶啊，睇嚟睇去。咁上網睇下資料咧，就發現到原來有部相機咧，佢係可以摺埋嘅喎，咁就吸引咗我，再自己慢慢咁樣發掘落去咧，咁就買咗翻嚟玩啦。即係嗰部就係你嘅第一部古董嘅相機啦。係可以咁講。咁其實呢3部咧係再悠久歷史少少嘅即影即有相機嚟嘅，最耐咧可以去到400年。係喎，咁就係差不多係第一代面世嘅即影即有啦。咁但係因為咧佢嗰陣時嘅相機技術咧，其實相對冇咁穩定啊。咁其實佢影完好快就會冇咗影像。咁所以就算而家咧俾你買得到以前嘅相機咧，其實佢都用唔翻。咁但係咧又得意在咧，就有好多人去即係中意呢一啲相機啦，又或者知道佢嘅特點咧，就攞嚟改裝喎。咁改裝佢咧就可以用翻後期可以繼續買得到嘅相紙。咁譬如呢一部咧，其實就係我當其時買翻嚟咧，自己進行改裝嘅一部機啦。咁後邊個背脊咧，見到都其實係有啲痕跡，就係我切開啊咁樣嗰啲咁樣。見到你嗰部咧個樣都零舍唔同啲喎。哦，係啊，呢一部咧其實係而家擺喺台面叫做年紀最大嘅一部相機啦。咁佢差不多咧就其實佢最早一部應該係1900年生產嘅。咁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就係佢鏡頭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左右揈嘅。佢每影一張相咧，其實佢就會向側邊去揈一下，咁樣就影一張相。以前影一啲海岸線啊，或者係風景嘅相片咧，好多時候都係一條好長條嘅，可能博物館都會見到。同而家大家電話入邊咧有一個全景模式啊嘛，其實都係源自佢，就係 Panorama 就係呢一個咁樣嘅尺寸啦。除咗一啲可以拎上手嘅相機，Thomas 仲有一部成個人咁高嘅古董相機啊！呢部咁大部嘅相機，佢嘅特別之處喺邊度呢？其實佢最特別咧，就係以前喺香港嘅影樓真係有用過㗎。交俾我嘅嗰位前輩咧，佢就有提及過，其實呢一部相機以前咧，佢就喺香港仔一間叫做雙喜影樓嗰度咧就服役嘅。咁啊，直至到影樓結業啦，咁就將部相機交咗俾佢嘅朋友，即係我個前輩嘅爸爸。咁佢就一路收藏住喺屋企，就直至到早年咧，咁佢都需要移民嘅時候，就將佢交咗俾我啦。咁呢個係邊度嘅機嚟啊？其實咧佢就冇寫明佢喺邊度做，但係咧喺我睇咗幾部相機之後咧，發現呢一啲細節位咧，我相信佢都係香港製造嘅。咁其實以前呢一類相機咧，有好多都係香港本地做嘅。咁都因為香港其實都會有做家私嘅鋪頭啦。咁做家私做木頭同埋佢會有少少五金咧，其實都係好 common。咁有唔少嘅相機咧，佢哋其實呢一度會有一個名牌咧，係寫到明佢係好多時候係上海街度做出嚟嘅。咁嗰邊就係好多一啲家私鋪。咁而家影相咁方便啦，點解要玩古董相機咁花時間呢？一嚟就係為咗滿足自己啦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影相操作部相機咧係一個享受嘅過程嚟嘅。咁甚至乎可以話佢哋發出嘅一啲聲音，尤其是即影即有相機啦，佢自動去套一張相片出嚟咧，其實佢都會有一啲機械聲音。咁我哋就成日都覺得好享受咁樣，呢個成個過程，成個操作係由自己控制咁樣嘅。由以前嘅相片、菲林啊、即影即有啊，其實帶到俾我嘅一啲，不論係佢嗰個影像質素，又或者係佢後期需要處理嘅功夫，譬如我需要去沖晒泡同一啲店員去溝通啊，咁呢一啲過程其實我都覺得係數碼相片俾唔到我嘅一啲感受咯。一張相片嘅價值在於佢保留咗人事物珍貴嘅一刻。咁即使你唔一定擁有古董相機，但係都可以試下用復古嘅心態去拍攝嘅，可能出到嚟嘅效果咧會令到你更加滿意，更加值得回味㗎。